哋而家咧就喺十里銀灘維港灣嘅一個單位裏邊啦。咁呢個單位係經我哋做全屋訂製嘅。咁啲櫃啊嗰啲咧已經係定好晒設計圖咧，就生產中㗎啦。咁啲櫃未做好之前咧，我哋提前咧已經做好咗一個風管機啦。咁呢個就係風管機個成品嚟㗎。咁本身咧發展商嗰度咧，佢係會用一個冷氣喉咧，佢本身係用一個坐立式嘅冷氣嘅。但係坐立式嘅冷氣咧，香港人咧比較抗拒嘅，因為可能第一就嫌佢喺個客廳嗰度一大嚿物體喺度啦。咁二來咧，可能以往香港人對一個內地柱立式嘅冷氣嘅認知咧，可能仲係好傳統餐廳一個正方形嗰啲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咧比較傾向咧，就一係用翻傳統嗰啲掛機，或者咧就好似改到我哋而家呢個風管機咁啦。咁風管機咧其實就類似中央空調嘅。咁我就首先同大家講一講我哋裝風管機嘅一個過程啦。咁其實裝風管機咧，首先我哋先要將部機裝咗上去先啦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用格力嘅3匹機，咁啊一級能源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裝咗部機上去之後咧，咁因為原本發展商嗰個孔位咧，冷氣孔位咧就喺呢度嘅。咁所以我哋喺上邊咧要重新開過一個孔位嘅。咁開完個孔位之後咧，咁我哋將啲銅管啦，咁就喺呢度咁樣延伸出嚟嘅，排水管所有都係啦。咁但係因為佢原本發展商咧，佢係呢個係個電掣喺下邊啊嘛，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都要開一條槽咧，咁就將呢個4平方嘅電線咧就引翻上去俾個風管機用嘅。咁其實過程當中咧都遇到困難嘅，因為譬如我哋大家聽呢邊啊，如果喺呢邊改咧就容易啲，因為呢邊咧係一個磚牆嚟嘅。咁但係呢一邊咧一敲落去咧就大劑啦，佢就係一個承重牆嚟嘅。嗰個師傅佢就喺呢度開條槽上去啫。佢就話已經係有10幾條鋼筋喺度啦。咁當然佢講呢個意思就話你揾第二個人搞啦，咁即係想我哋想加啲工費俾佢啦。咁我哋都要照加嘅。咁但係咧我哋就冇轉嫁翻去俾客人身上面嘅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難度啦。咁另外咧，咁我哋改完條電上去啦。咁跟住我哋會安排師傅咧就打翻呢個天花。咁我哋打翻個天花之後咧，再要批灰，再要油油。咁咧，既然我哋做咗一個咁大嘅一個風管機咧，咁如果淨係得個風管機就比較單調嘅。咁所以我哋反正都係改電啦。我哋咧就加裝咗2盞嘅一個筒燈喺側邊。咁有陣時夜晚可能就係開呢個筒燈咧，咁個氛圍咧效果咧亦都會好啲嘅。咁到最後一步啦，我哋打完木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出風口同埋進風口咧，我哋亦都要訂做呢個尺寸嘅一個排山出嚟啦。咁樣咧，最後嗰個師傅上嚟接通翻呢個電源。接通翻呢個出風口、進風口，同埋咧亦都裝咗呢個遙控上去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呢個中央空調嘅遙控啦。咁就係格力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冷氣咧，如果因為而家現場得我同攝影師啦，咁攝影師就感覺得到啦。其實個冷氣已經係好夠力㗎啦。呢個空間頗大啦，咁用3匹咧，咁其實已經係好舒服㗎啦。同埋呢啲冷氣有好處咧，就係咧佢就唔會直吹嘅。咁如果你以往你用坐立式嘅話咧，可能咧佢會即係兜口兜面吹到嚟你個面度啦。咁但係如果用呢啲咧，咁譬如你坐喺個客廳嗰度咧，咁啊其實好舒服嘅，嗰啲風喺上面慢慢柔和咁吹出嚟。咁我哋再睇埋呢度啦。咁呢度咧亦都係做咗一個洗衣機櫃嘅。咁呢個洗衣機櫃咧，咁其實咁佢就包住呢條柱啦。咁其實呢度仲有個門嘅，因為個門仲訂緊翻嚟，咁到時候裝埋個門就可以啦。咁我覺得全部都係用石打嘅，咁我亦都做咗個台上盤啦。咁如果咧點解要做台上盤咧？因為本身呢個高度咧已經係好符合一個使用嘅情況啦。如果你想做一個台下盤，咁你就成個台面咧升高咗佢咧，咁啊變咗更加唔好用啦。咁所以我哋亦都係做咗個台上盤啦。咁另外我哋嗰啲櫃咧，亦都已經係訂緊翻嚟㗎啦。咁到時候訂完翻嚟之後咧，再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房咧都全部幫佢裝晒呢個格力冷氣嘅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喺十里銀灘啦或者大灣區想要一啲改造嘅情況咧，咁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啦。咁今日咧呢個我哋就風管機改完之後咧，就拍咗條視頻俾大家睇。咁如果大家再想有其他咩咧，都歡迎大家聯絡我哋啦。拜拜。